各位觀眾朋友，大家好啊！呢一集啦，又係上嚟追擊啊河馬嚇。河馬今日同阿伯啦就喺深圳做咗2個鐘頭直播。咁佢落完播之後，我食咗飯啦就拍呢條片嘅。咁呢2條戰速啦，今日上到深圳做直播啦，同往日咧就好唔同咯喎。2個咧就擺明咧就喺度傾唔掂數啦，好似喺度嗌緊交，究竟係劇本啦，還是係真嘅啦？咁大家我哋就值得上嚟討論下、分享下嚇。咁講佢之前咧，大家就記得幫我 click 個 like、分享、留言、訂閱，然之後將我呢條影片發放出去，咁就正式開始追擊河馬嘅話題啊嚇。河馬啦就同阿伯啦去到深圳嘅公園啦，就喺度散步咁啦，因為佢唔喺香港做直播啊嘛，所以咧就可以2個咧就露咗嗰啲所謂嘅景點出嚟嚇。大致上喺邊啦，暫時都冇人 check 到。總之啦，佢就冇用錄屏，又冇用個遮實晒嗰個，亦都聽到隔離左右啦，有嗰啲人講國語嘅聲啦，就已經斷定咗佢喺大陸噶啦。因為亦都好嘈嗰啲車聲啊，咁喺香港咧就不至於聽到呢啲車聲嘅打樁啊，好嘈啊，然之後又好雜嗰啲講嗰啲大陸人講嗰啲國語聲啊，喺佢隔離左右啊嚇，咁佢就肯定係喺深圳做緊直播噶啦。咁啦，一開始啦就阿伯啦就已經表露咗出嚟，佢哋2個啦，琴晚啦就一定係為咗一件事啦，已經炒咗一鑊噶啦。咁今日咧出嚟直播咧，就可能係好無奈嘅。阿肥婆話：你唔出嚟啊，唔出嚟就即刻躝屍趌路啊嚇！所以無奈都要跟住出嚟。咁大家就聽下佢咧，一開始就講乜嘢啦喎。咁前邊嗰一節啦，嗰斷咗網嗰一節啦，我就唔播俾大家聽啦。佢一前嗰節仔咧就鬧人啦，鬧黑網台啦，然之後就又係講下日間頻道啦，又話人哋佢 show 咗佢啲嘢又唔認啦，講埋啲廢噏，冇人會信佢啲嘢啦，係咪？頭先我啱一開機行到嗰度有個喇叭仔喺度唱咗2句歌嘅喎，仲版權又弊又係替做嘅啫，仲版權咧就冇咗嗰啲廣告費啊嗰啲㗎，即係連片酬都冇㗎。Hello， 大家好。好嘈嘅，一路啦都有嗰啲即係做建築嗰啲好嘈嗰啲打樁聲啦。人哋雙方同意有咩使分機1年啊？如果佢唔同意，咪可以單方面提出。佢頭先啦，一開始嗰5-6分鐘嗰條片斷咗啦，佢就強調緊同阿伯講緊離婚啊嚇。離婚咯，係咪啊？提出離婚先再分機咯。呢個河馬呢個戰速咧，邊一集唔係講同阿伯離婚㗎，一係改嫁㗎嚇？咁佢呢一集啦，究竟係真啦定係假啦，還是喺度扯貓尾啊？大家就聽下。希望今日好快唔好快留收。佢今日唔出聲啊佢，因為佢尋晚同我戰鬥啊嘛，佢攰咗啦大概，係啦。佢太大男人主見啦，即係人哋嘅私人嘢又要去要睇嘅，咁奇怪嘅，啲空間私人空間都唔俾人，都唔識尊重人呢方面嚇。其實我係見咁大年紀，我先一直忍佢嘅咋。如果比如係嗰啲年輕嘅咁樣唔識尊重咁樣嘅生活方式，都唔懂尊重對方嘅話，我哋早就嚟咗噶啦。係啊，我最頭。佢講嘢啦就甩甩咳咳啦，加上個網絡都唔係幾清楚，我略略複述一下。佢就話阿伯啦唔係幾識尊重人啦，就攞咗佢加拿大一個佢所謂嘅老契啊寄俾佢嘅信啊，就偷睇啦，就唔尊重人哋嘅私隱啊嚇。討厭嗰啲人夾硬嚟啊，咩都唔識尊重人哋嘅隱私啊，呢方面係最隱私啊，河馬話隱私私隱，佢話隱私啊。之前講什麼話題？
哦，咪講緊離婚嘅話題咯。哦，你可以重新睇我嗰啲嘅，有啊，兩段片，即係5-6分鐘內咁短嘅片都有啊，係啊，都喺度啊。咁佢就講緊佢5-6分鐘斷咗個2條片啦，有交代佢點解會講到離婚嘅。都係有啲錄唔到，因為咧5分鐘嗰條咧。唔知幾時斷咗，我都唔會播俾觀眾聽，因為咧好窒嘅個2條片個內容，一開始就講先鬧啊日間鬧黑網台，然之後就開始講到佢兩個琴晚嗌交，就因為阿伯偷睇佢封信，然之後就講到離婚啦。都咗4分幾鐘，又唔知道幾時斷咗網啊！哎呀，真係，唉。咪講同我老公咯，我哋都真係好耐冇咩嗰啲嘅啦，我對佢冇咗嗰啲愛，只係有道義咯。我哋2個月都冇。呢個女人呢個賤河馬啦，你睇下佢講啲乜嘢啊嚇？呢個女人呢個姣西嚇，佢話同阿伯啦，其實啦就同佢一齊啦，就係為咗道義嘅，因為2個月咧都已經冇咗嗰啲啦嚇，即係冇行房啊嚇，冇而一個女人咧已經去到幾十歲咧，就成日掛住嗰樣嘢啦，證明你啦就一個真係人，即係以前啦唔話你做哥哥都唔得啦嚇。即係冇咗男人嗰樣嘢咧，你就覺得唔會有感情存在噶啦。冇嗰啲咩噶啦，係啦，真係噶，同佢都已經做唔到嗰啲嘅，所以冇嗰方面嘅興趣，所以大家聽到嘛？我同佢都做唔到嗰啲咯。佢話係咩要同？你個冚家拎，你第一日黐埋阿伯嗰度嗰陣時啊，你都知道阿伯70幾就嚟80啦，有乜可能成日同你仲有嗰啲啦？自己自己報東張阿伯喺度話我仲勁過啲後生仔啊，一晚5-6次哐哐聲添啊！哇，全香港人都笑佢啊嚇！咁呢2對賤畜搞到神憎鬼厭嘅原因就係咁啦。咁而家啦，佢就自己河馬話我同佢啦，而家啦。會維持咗1年嘅關係咧，係道義嘅問題。如果唔係咧，就早就劈咗佢。已經2個月亦都冇同佢行房噶啦。咁你話咁樣嘅夫妻仲點做得到去啊？原來啦，做夫妻啦，即係年紀大咗啦，唔係互相就睇住對方，互相依靠，互相照顧。原來啦就冇性慾啦，就冇愛嘅。我原來係咁樣，即係到咗年紀咧，都一定要有性慾先有愛嘅。咩叫做老來夫妻即係咩？佢啦就呢個人嘅賤畜嘅思想啦，一聽佢講呢啲嘢就好唔正常嘅一個賤畜。我去睇喎，早2日喎，我話唔使睇啦，我自己知自己事噶嘛。今日我先同佢攤牌啊，我對佢係冇咗愛嘅，係只有道義咯。係啊，我養起咁耐，我都係為咗道義嘅咋。你哋啲黑粉抹黑我就話我掛實佢450萬，其實我一早想咩噶啦，佢唔肯啫嘛，我一直都係尊重緊佢噶嘛。但係佢不知冇一次尊重我嘅咯，真係好霸道咯，好似尋晚啊，定係早上啊，我哋又講到呢個話題好似係早上嘅喎。我同佢講3個月，我同佢講，我話要求離婚啊嘛，佢又唔行啊嘛。咁我就話，咁我3日我去自己申請單方面嚟啊嘛。咁從此之後我就同佢分機，話我後日去申請單方面。佢咧講下咧Marvel Studios 爽爆動作嘅。
咁呢個河馬啦，佢就話佢3日之後啦，就要同阿伯去離婚。開頭就話3個月，然之後阿伯咧就話死都唔肯之後咧，佢話我自己單方面聽日就去律師樓搞，3日後咧我就同你分開。咁阿伯咧就嗌翻佢話好啦，咁就3個月啦，就應承咗佢。結果咧今日瞓醒之後咧又改變主意，就話我死都唔會同你離婚噶啦。咁阿河馬啦就同佢一路嗌交。咁阿伯啦而家就發緊老脾，就唔會睬佢，亦都唔想鏡啊嚇！大家就再聽下佢。粉絲都喺度講我對你真係有情有義，都忍咗你咁耐你就放過我啦，好嘛？佳地3日之後同佢簽字離婚又好，你要求3個月又好，我都尊重。地我希望你3日之後同我簽字離婚又好。到嗰陣時真係認認真真要執行簽字離婚，好唔好？好唔好？嗱，咁我3日後我自己申請離婚，冇辦法。多謝讚美何太好靚，好白好醜，佢都靚嘅。呢個女人啦，好變態啊！即係我唔知佢做戲啊還是真啦。總之阿伯個樣啦，就死老豆都可能都冇咁凄涼啊，就想死咁滯，又行唔喐，成個人又冇晒精神，肯定琴晚就俾佢摧殘咗啦。聽到話要同佢離婚，一晚冇瞓啦，跟住又要跟住佢上嚟做直播啦。而家又同佢講呢樣嘢啦，就係好似佢自己話喎，佢陣間就頭先佢唔知講陣間可能分分鐘就死俾佢睇嗰隻啦。跟住阿肥婆啦就話：你千祈就唔好死啊嚇！你唔好成日攞呢啲嚟情緒綁，唔係精神綁架我啊，勒索我啊，咁樣講埋呢啲咁嘅嘢啦。多謝你啊！繼續講翻頭先未講完嘅嘢啦。OK， 好啊，一齊討論下啦，一齊加入直播間聊下天嚇。加拿大寄信嚟講乜嘢㗎？佢上次咪亂講嘢嘅，抹黑人話人係黃絲，咁佢個封信佢從來冇寫咁多頁紙嘅，就琴日個封信就寫咗3頁半紙，所以咧佢所講嘅嘢都真係好啱嘅，亦都好感動到我。佢嘅人都係好好，佢一直都係做緊慈善呢樣嘢嘅。佢話何生抹黑佢好嬲，佢好嬲，所以佢都有好多嘢，人生事情方面都好多嘢解釋俾我聽。佢亦都睇到啦，即係我即係養何生呢1年幾，話我都係即係盡咗有情有義，已經人盡而盡㗎啦嚇。即係佢話我即係中意揀邊個同自己做朋友係有權利嘅，無論係黃老師啊，或者美國嗰位啊，或者佢啊，佢話佢都話都係我嘅權利，係我嘅自由嘅。佢好好㗎，佢所講嘅嘢，人哋一都唔係自私嘅人，邊似得佢咧咁自私，係嘛？呢個河馬呢個戰速啦，其實啦佢就有講，佢話佢同嗰個加拿大嗰個啦就完全都未見過面嘅，但係咧人哋就好有風度，亦都好有道義，咁就成日都催佢過去嫁俾佢。究竟呢個係忠粉啦定係黑粉啦嚇？佢因為佢啦真係覺得佢自己係天仙啊，全世界嘅男人啊都喺度等緊佢啊嚇！大家你話大家各位觀眾，河馬係唔係靚女啊？係唔係天仙啊？係真係，如果係嘅話，唔該就幫佢貼大字報啦嚇，陳夫啊嚇，咁係唔係啦？話男人見到啊，唔係阿伯，唔好講阿伯
可能有啲阿伯有性格啲嘅都咬飯啊，都食冚佢唔落啊，係阿何軒咧就當佢係寶啊嚇，咁佢而家啦究竟係做戲啊，定係兩個啦就喺度耍花槍啦，大家都唔知啊嚇。喺我嘅角度啦，我依然覺得河馬喺度做緊戲，喺度玩緊阿伯。點解咧？曾經啦，又揾阿黃老師啦，然之後又美國佬啦嚟玩阿伯啦，舊年啦，即係咧人哋啦就佢嗰啲25團隊啦就講咗出嚟，呢啲劇本啦就如果你話俾阿伯知啦，就阿伯咧就做唔到配合啊，就瞞住佢，就成日都作一個有一個黃老師追求佢，加拿大嗰度有一個呢啲咧就係佢之前個25團隊爆出嚟嘅，咁而家加拿大嗰個咧係咪啊？係佢自己心知肚明啦，我就唔會相信係咯。如果係啊，都係玩你嗰啲啦，甚至乎係嗰啲阿伯啦。咁各位觀眾朋友，咁佢成集啦就個幾鐘頭啦，就重複啦，就係講一係咧就3日，一係就3個月俾你揀，兩個咧就不停嘅喺度爭拗緊呢個問題啊嚇。咁肥婆咧就好變態嘅，有時咧又笑，仲笑得出口嘅喎。咁阿伯咧就成場個幾鐘頭咧，完全就冇笑容，亦都成個樣咧就好借到啦，又好似個樣啦，就係死咁滯啦，好似咧冇咗肥婆啦，個天就嚟冧落嚟啊嚇！而且啦，佢就不停咁啦，就喺度捉佢個細女嚟鬧啊！佢咧點解捉佢細女嚟鬧咧？佢就話：如果唔係呢個乜，好似佢個細女叫阿欣啊嚇！如果唔係佢啦，就唔會害到我哋兩公婆分離啊嚇！我哋咧就有錢過世啊嚇！就係呢個總之啦，就將佢個女啦就鬧到好毒啦！呢個正仆街嚟嘅，你走咗啊，我就去揾佢啊！如果唔係佢咧，就唔會累到我哋實世都揾唔到嘅老婆冇咗啊！哇！真係呢個阿伯啦，真係冇得救到不得了啊！哇！為咗一個女人啦，我諗下，如果河馬同佢講啊，你一刀捅死你個女啦，我就同你一齊，然之後就攞走晒啲錢，我諗佢做得出㗎，真係做得出㗎。呢個阿伯啦，為咗河馬啦，人性已經失晒㗎啦，所以一啲都唔值得可憐㗎啦，即係人哋苦毒都不吃兒啊嚇！佢咧直頭咧一定會割咗佢啲仔女啲血啦，俾阿河馬忍嘅，呢個男人做得出㗎，絕對啊嚇！佢個人格啦，分分鐘仲衰過河馬更加多啊！如果真正講到毒嘅時候，呢個阿伯啊真係好毒啊嚇！你睇佢講嗰啲説話啦。就嗰啲仔女孫啦，為咗呢個女人，同埋啦，佢真係會走去佢啲仔女屋企樓下等啲女啦。佢嗰啲所為啦，真係做得出嘅。我睇佢真係做，佢不停咁啊喺度冇話題就，我唔知佢冇話題啊！真係將所有嘅怨氣咧就發晒喺個女身上，就不停咁話一定要揾。如果你咁樣離開咗我一定就要揾呢個女算賬。就算死啊都要一齊攬住佢一齊死。佢有仔女㗎，我實會揾埋佢啲仔女，係講呢啲説話㗎。呢個阿伯咁去到尾段啦，咁肥婆啦就講：唉，你都唔好再去揾你啲女啦，你就算啦。呢啲可能係天意嚟嘅。咁我都其實啦，我都幾多謝呢個女嘅。如果唔係佢啦，對我做得咁絕啦，咁我啦就唔會走到去揾到一個更好嘅男人照顧我啦。佢竟然啦就講啲咁嘅風涼説話添，我仲要笑住口咁。阿伯咯就越聽就越谷氣啦，就話：就算你去到嗰度啊，我做鬼啊都，我死咗做鬼啊，個冤魂都要跟住你啊嚇！咁肥婆啦就話：你跟住我做乜啊？你諗住咁樣會嚇得到我啊？你點解係都要搞住我嘅啫？佢話：我睇下你喺嗰度有冇俾人黑啊嘛？唔得咩？佢阿伯咧真係死都要乜嘢㗎啦！真係冇得救㗎啦！呢個男人啊，呢個真係死賤畜嚟㗎啦！哇！我聽佢講嗰啲説話咧，真係好惡頂啊嚇！咁樣詛咒自己個女啊嚇！竟然啦就話如果唔係累到佢冇咗個老婆啦，如果佢真係走咗啦，佢就會所有個賬啦就要算喺佢個女身上啊嚇，會揾佢報復咁嘅意思啊嚇。大家就聽下佢最尾嗰一段講乜啦。
有時你俾唔到幸福，人有人俾得到幸福，你真係要開開心心放手嘅。就好似我一味第一時間揾你嘅。嚇？我搞過時揾你，有時間過揾你嘅。過去加拿大揾我啊？點解係好似陳生我冇資格過去？點解冇資格過去啊？人哋邊有話你冇資格過去？人哋話你年紀大啊，搭飛機都要保險公司受保㗎。有得受啦，我哋身體咁嘅知道。你要識。河馬啦就話你跟唔到我過加拿大㗎啦，因為你年紀大啊，你搭飛機啊都冇保險公司你受保啊嚇。阿伯話有乜可能啊？係都話要就算你唔愛我啊，你跟咗第二個我都可以過去探你得唔得？河馬啦就梗唔得啦，你仲要嚟打攪我哋做乜啊？你祝福我唔得嘅咩？有啲啊，你真係唔好去干擾我哋啊！你真係唔好嚟干擾我哋啊！你喺呢邊我都仲真係會顧住你嚇，你去干擾到人哋都唔歡迎你，你仲去干擾我哋？我有徒弟喺加拿大㗎嘛，咁我去探佢得唔得啊？跟住個死阿伯咧就話：咁我加拿大有徒弟，我去探我啲徒弟得唔得啊？你收爹啦，阿伯死都仲要喺度死拗。你有親人朋友有徒弟，你今時今日就唔好冇瓦遮頭啦，跟住呢個肥嘢啦。咁我一年驗2次身嘅，我記得有五樣呢，即係正常㗎。你頭先就話阿陳生以後對我好就得，冇蝦我就得啦。你做到咗嘅話，人哋冇蝦我冇俾禮屈我受，咁你又去煩人啊？你唔係啊嘛？咁我見啊，你乜都下叫你翻嚟見我啊咁遠，咁我過咗我有時間。見下咁可以有時間去見咯。我唔使做嘢啊嘛，得閒咁我過去見下。阿伯啦，同佢講嗰個男人啦，分分鐘咗你就孭咗就唔要，佢係唔放心。阿肥婆啦話：你唔係講咗，如果人哋嗰個男人對我好，你就以後都唔嚟打攪我啦媽，我哋好好過嘛。真係呢個阿伯真係冇得救真。咁你中意啦嚇，你咁大年紀，你因住身體㗎，你飛10個幾鐘㗎，你頂唔頂得順啊？我搭飛機就當享受。你平時你係飛2個零鐘㗎咋？好難，人家喺隻船度運浪嗰啲享受嚟㗎，拋下啲浪係享受嚟㗎。真係。好啦，你去啊，你洗手。咁啦，成集啦，佢個直播內容啦，就係兩個啦，不停啦，就係爭著咁離婚，一係就3日簽字，一係就3個月。我點講啦？阿伯都係唔願意，就冇辦法就拖到3個月。阿肥婆啦話佢你如果唔應承我啦，就3日；應承我咧，俾多3個月你。總之就係咁樣，成個直播嘅內容啦，冇講其他嘢，完完全全就係呢2樣嘢。咁阿伯啦，今次啦，究竟係識得配合做戲啊，定係阿肥婆啦揸住個劇本啦，想cut流量啊，定係真係貼咗身，知道個450萬冇辦法再攞到㗎啦，去嘗試下，係咪真係有個加拿大嘅開超市嘅喺度等緊佢啊佢就發夢啦真係有個加拿大開超市嘅喺度等緊佢隨時改革，我就唔會信咯。咁係唔係劇本啦，還是佢自己啦？就個腦袋咧就生喺個屎忽度啦可能真係有一個咁嘅人黐黐地嘅寄封信俾佢都唔一定嘅，佢當我真咯人都未見過樣都未見過，竟然咧就諗住話，講嘢都搞唔搭白，我覺得佢啦呢個係劇本嚟嘅，所以啦我就唔想講咁多。不過咧就好多網台都覺得幾好笑下咁攞嚟笑下咯。如果唔係，佢哋根本都每一日直播其實真係冇內容㗎啦。呢一集啦就真係睇到激到阿伯啦就扎跳。咁究竟係劇本啦，定係佢真係立斷咗決心要掉低阿伯啦？真係450萬，佢知道攞唔到㗎啦，一定要想個辦法同阿伯簽咗呢張離婚紙，然之後咧就揾第二個。而家啦，我懷疑啦，嗰個蘋果哥啦都唔知係咪佢個老契，因為頭先啦有人咧就喺下邊打信息，就喺佢個留言板嗰度，佢自己都有讀出嚟嘅，就因為讀咗2句咧，就係
嗰個人就話你係邊個啊？點解平哥哥每日會科500蚊俾你啊？我係佢老婆啊，佢每日都冇攞過500蚊家用嚟俾我啊！你既然都有個加拿大咩陳乜乜啦，你做咩仲要搞住我老公啊？有無情有一個信息啦，就打去佢嘅聊天室嗰度啊嚇！就不停咁好似洗版咁幾次，究竟啦呢個係黑粉寶寶玩佢啊，定係真係平哥哥嘅老婆出現啦？咁啊真係唔知啦。咁呢一集啦就同大家分享到呢度。咁呢集啦就係咁以上嚟當吹下水笑下啦。咁各位觀眾中意我呢條影片嘅就記得幫我 click 個 like、分享、留言、訂閱，然之後將我呢條影片發放出去。今日就同大家講到呢度，拜拜。